家人喺岑溪，跟住嚟食個鴨肉叉燒飯，食飯。今日就開始就真係完全出太陽，爆炸熱。我而家喺容新一級公路，跟住睇下呢度啲山好型啊！哇！嗰日太陽超級好，又靚，但係嗰度好多車要小心。嗱，你睇呢度。我而家喺北樓呢個羅祥村附近，跟住見到呢條街都喺度曬谷，呢個阿姨都喺度曬緊谷。有意思。而家都係攞呢種機器嚟，呢個停咗，遠處嗰度有，都係幾型。哇！呢塊田種得好好。好啦，繼續向前行。再補充一下，焗起身嘅攞啲個袋裝，哇，型啊！原來係咁嘅。我嚟食個豬腳飯加煎蛋開飯。我要睇下我今日食唔食到雪糕先，呢度又食唔到。貴港呢度仲水鎮街，你睇到？哇，好誇張！我而家就喺貴港呢度，再嚟一個摩托車嘅，我頭先就係咁樣過嚟嘅。哇頂！後邊仲有個大車，哇！呢度全部都係水，極誇張呢度。哇！終於食到個雪糕啦，但係貴港呢度仲有好多地方水浸街，呢度都浸緊。哇！真係唔係開玩笑，呢條都浸緊。頭先我台摩托車應該係浸個輪胎咁樣開過嚟嘅，誇張到極點。哇！雖然呢度仲水浸緊貴港市區，但係啲人該打牌打牌。就喺呢度，有意思。我而家喺呢個511省道，啱離開貴港市區。我一路上都有見到啲，應該係洪水之後啲山泥傾瀉。哇！我覺得呢個連呢個波形湖南都撞彎晒。哇！好誇張，再行過嚟睇下。我天！呢度全部都瀉晒，前邊都仲有好多，一路上都好多，前面嗰度都有。哇！好誇張。而家喺度排隊等車，因為前邊道路限制，只能夠單車道啦。等一下先。我而家仲喺511省道呢度，由呢條路落嚟。哇！呢一塊連住個山，連住個田，好靚。Nice。
呢個風景好睇。唔錯，繼續。這個係啲水道加山，好睇。我而家喺呢個山二山省道，距離來賓市區仲有30.9公里。最緊要都係俾呢個夕陽吸引咗。再近少少。哇！非常之唔錯，同你影返張先。Yeah， 好睇，好睇個夕陽，稍瞬即逝。哇！就是為什麼有電線桿這個東西存在呢？沒看懂。好，繼續向前行。因為呢度有個電塔，所以就好多電線桿喺度。理解。呢度應該唔遮到啦。再睇下呢個夕陽。哎呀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嚟食個螺絲粉，佢下邊啲料係咁嘅，跟住仲飲個豆奶。第一次見到呢種冇人值守嘅自助服務，自助辦理入住，打卡一下。